唔通我今日翻咗我哋呢個生存世界，我哋話係逆向生存。大家見到我哋嘅中介，我哋今日個生存就要中介翻到全世界，咁就係贏咗呢個遊戲啦。事不宜遲，先收啲食物，仲有食物隔離。我收食物先係咪先？先畫個基礎。嗰度夠啦。你先做啲門跟住，方便再談中埋先。5粒應該夠，直接上去探中埋先。我諗到樣嘢，直接上去中介算啦，但係上唔上到？有時收咗啲方法。因為咧，其實真係算咩小解放都安全少少。晴晴